今日講呢隻巴閉啊 ，Evergoods 第一次出嘅 tote bag CDT 24 lit Civic Daily Tote， 自家研發嘅840D 布料，用咗 C0嘅環保防水塗層。成個 design 我覺得最爆嘅就係呢個磁吸開合，開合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你完全唔會唔記得拉鏈。如果褲頭都可以有呢個 design， 咁啊一流啦。再睇埋佢嘅防水能力，完全唔會滲水入去嘅，我都知冇乜說服力噶啦。用呢個對佢防水程度嘅信任，簡直可以攞部 MacBook 嚟教飛啊！驚唔驚？黐線驚咩啊？喂，大佬，部電腦我嘅喎。主格分咗電腦、iPad 同埋文件格，兩邊都有水樽格，放到超粗嘅水樽之餘，梗係 design 埋俾佢哋嘅 CAP 啦。Evergoods 出世紙上邊仲有個拉鏈格，超深嘅 dumb pocket， 直擺部 iPad Pro 都唔會突出嚟。前邊有幾個分層 standard 嘅 key strap， 呢個位放 Pro Max 啱啱好，拉到拉鏈嘅。strap 底部有個窿仔，可以掛 Hero Clip。Evergoods 不嬲都落重料嘅，條 strap 孭得好舒服，因為佢係加咗風嘅，佢條 strap 係有攝石喺度嘅。低調嘅 Evergoods logo 攞嚟 show off 嘅。仲有呢個 feature， 我都係睇 spec sheet 先知嘅，一個隱藏式嘅 luggage pass-through。平時孭 tote bag 最驚條帶唔夠長，呢個長度啱啱好，黑色、綠色兩隻色，我啊各一啦。小孩子才做選擇。